三鄉雅基樂1/4別墅，今日呢一套咧係最大單位嘅，建築面積係142方，而且仲係一個東南嘅朝向。嚟睇下呢間花園嘅話，係比人哋嘅花園大好多噶。咁後期整個涼亭咧都係好舒服嘅，而且咧係可以直接揸車入花園都係可以嘅。我哋呢種大單位嘅話咧嘅原本咧就係少啦，所以業主放賣嘅話咧都係比較少嘅。咁市面上賣得最多嘅咧就係98方，同我哋102方嘅單位去比較多放賣嘅。嚟睇下呢個飯廳位都好闊噶，而且我哋呢個大廳咧係有5米大開間，而且仲有一個大嘅落地窗位，所以成個大廳嘅空間係好舒服嘅。咁側邊嘅話咧，仲有我哋一個洗手間位置啦，同我哋1字型大廚房，房間都係套房嚟嘅，而且每間房咧都係定製嘅榻米床，都係用咗我哋嘅實木地板嚟嘅。隔籬呢間兒童房一樣咧，都整咗到頂衣櫃，而且洗手間都唔細噶。小區環境園林綠化咧，都係好舒服嘅，而且3樓咧仲有一個露台仔，咁後期咧可以搭翻個椅棚嘅。入裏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套間啦。嚟睇下呢個空間舒適度嘅話都係夠大嘅。入裏邊仲有一個衣帽間位，正對面咧就係我哋洗手間啦。呢一套房喺我哋三鄉雅基樂嘅南澄灣畔，建築142方，佔地係129方，係有一個大花園嘅。業主度假房保養咧仲係可以嘅，後期添置你嘅家私電器咧都係可以入住嘅。咁目前業主嗌價咧就係238萬，價錢仲係可以傾嘅。如果你想喺中心地段揾套大啲嘅1/4別墅，又唔想大搞裝修嘅，咁你就可以過嚟參考下呢一套啦。